你中唔中意食火鍋㗎？中意啊，咁你咧？你中唔中意食麻辣火鍋咧？超級中意啊！哇，中意就好啦。係啊，好好留意啊！事關竟然有人咧食麻辣火鍋食到致死啊！咁鄭州一個26歲嘅女仔放工之後就同朋友去食麻辣火鍋啦。翻到屋企之後開始喉嚨唔舒服，咁起初佢就以為係食辣所引致，所以不以為意。點知第二日上晝喉嚨痛不單止冇好轉，反而更加嚴重，甚至出現呼吸困難。咁佢即刻去醫院啦。點知啱啱入到醫院就暈低咗，經過緊急搶救之後仍然不幸離世。由求診到搶救不治係僅僅10分鐘啫。醫生就綜合女子生前出現嘅病徵，加上檢查佢嘅會厭，發現有明顯腫脹嘅情況，推斷佢嘅死因係患上急性會厭炎，又或者係因為麻辣火鍋嘅刺激，令會厭水腫兼且發炎，再飲埋凍飲，導致病情進一步惡化。哇！急性會厭炎，齋聽個名都覺得得人驚啊！到底點解咁恐怖咧？不如問下醫生嚟。咁護厭咧係一個軟骨冚住我哋喉嚨嘅，當我哋食嘢嘅時候咧，佢就會發低冚住我哋嘅氣管，等食物通入去我哋嘅食道。咁會厭炎嘅成因咧，其實多數就係同發炎有關嘅，同食麻辣火鍋就冇乜關係嘅。咁但係有陣時飲水啊、湯啊啲過熱嘅時候，灼傷咗個護厭，咁可以令佢腫脹啦。吞煙都有啲困難嘅，咁令到人呼吸唔到，咁啲人可以窒息而死嘅。咁所以係一個嚴重嘅急性病嚟嘅。咁同傷風感冒嘅分別咧，就係傷風感冒好多時我哋會覺得有啲鼻塞啊、鼻水啦，有啲鼻嘅分泌物、鼻水倒流啊、喉嚨痕啊、咳啊呢啲。咁會厭炎就冇呢啲問題嘅。咁如果我哋想預防會厭炎咧，我哋會建議避免飲啲過熱嘅湯水啦，避免灼傷我哋嘅喉嚨同會厭。小朋友咧，亦都如果有會厭炎嘅話咧，亦都容易啲會致命，因為佢哋嘅喉嚨比較窄同細。